結咗婚4年，頭2年係最開心噶，尤其係先生啦，佢同家人關係唔好，一早希望獨立生活，所以結咗婚之後，我哋搬咗出去住，可以有自己嘅家庭，我哋大家都好投入噶。但係生咗小朋友，咩都唔同晒啦，我哋嘅支出又大咗，屋租又係咁升，加上先生份工遇到好多阻滯，影響咗佢嘅收入，迫於無奈之下，咁咪唯有搬翻去同我屋企人住咯。我知佢唔開心噶，會覺得好尷尬。最初佢翻到嚟，一食完飯就匿入房上網，之後又好夜先翻屋企，我都由得佢啊。但係耐咗，佢都要嘗試適應下新嘅生活噶。佢知唔知其實我父母都有微言噶，覺得佢唔尊重佢哋，又唔顧家，翻到嚟又唔會幫手湊小朋友。錢就更加唔再講啦，我夾喺中間真係好難做噶。我都好想去體諒我嘅心情，其實我都唔好過噶，我又要翻工，又要湊仔，仲要安撫埋我父母，我都好想佢可以體諒下我。既然都搬咗翻去，可唔可以放低一啲所謂嘅自尊感呢？而家我有老公呢，就好似冇老公咁樣繼續落去，段婚姻有咩意思啫？成日都話我唔照顧頭家，我可以點幫手啫？最直接咪搵多個錢，快啲儲錢咪搬得走咯。翻親去阿媽成日借啲意講說話俾我聽，講嚟講去咪又係話我俾錢少，咁咪少啲翻去食小餐咯。費事俾你話我又黐飲黐食，早啲翻嚟又係冇嘢做，夜晚想睇一陣電視又話我開得大聲嘈住瞓覺。喂，我苦外母9點鐘就瞓啦。嗰啲時間我啱啱先食完飯，真係好難配合喎。好啦，出去搵朋友飲嘢，唔嘈住你哋休息，又話我唔顧家。喂，我而家又唔係出去搞3搞4，搵朋友呻下都唔得，咁又唔得，咁又唔啱，真係人都癲啊！唉，我都好想見下個仔同佢玩下，但係次次幫手湊仔，佢哋都好多意見，成日就話我手勢唔啱，驚我整親佢。係啊，佢哋講得啱，我真係咩都幫唔到，咁佢哋咪做晒佢咯，咁使乜我喺度啫？其實要3代同住呢，真係好唔容易嘅。同父母同住，除咗要適應大家唔同嘅生活習慣之外呢，更加係要協調大家相處時會產生嘅一啲張力。好似話好多年輕嘅夫婦呢，都會想喺家居嘅擺設啊，或者係裝修加入一啲個人嘅喜好。但係如果喺做之前呢，未能夠攞到父母嘅共識呢，父母好可能呢會感覺個主權係被侵犯嘅，甚至呢就會覺得自己當家作主嘅角色呢被挑戰。咁作為老爺奶奶又應該點樣配合年青人呢？首先都係要尊重彼此生活習慣嘅唔同啦。好多老人家呢見到年青人嘅生活模式呢，少不免會多2句提醒。點不知呢就會令到年青人呢感覺係被管束，產生好厭煩嘅感覺。如果有孫仔同住呢，就更加要注意尊重父母嘅照顧同埋管教方法啦，咁避免侵犯咗呢父母管教嘅主權。長此落去呢，一定會令到大家嘅關係更加緊張，而小朋友呢就更加有恃無恐，日後好難管教嘅。其實姻親之間相處遇到困難呢，都係好正常嘅事嚟嘅。關鍵呢就在於能唔能夠及時處理衝突，避免更多問題嘅累積，造成一啲積怨。同住嘅仔女呢，其實都可以做一啲中間人嘅，做一啲澄清同埋協調姻親間相處嘅困難啦，避免呢佢哋有直接嘅衝突。夫妻間嘅關係呢，其實先至係整件事嘅重心。如果關係融洽呢，就會有多啲嘅空間去體諒同埋包容對方。咁所以結咗婚之後嘅夫婦呢，一定要花多啲時間去增進感情，增加個聯繫感。遇到困難嘅時候就更加容易解決啦。